好多人都以為自己安排晒所有嘅嘢，唔需要再煩噶啦。遺囑我立咗，資產我分配咗，受益人我都安排咗，呢啲係好事嚟噶。但係可能佢哋忘記咗一樣嘢，就係萬一人唔起咗嘅話，咁樣我嘅 house loan 點算好？呢個你係咪都規劃埋一齊咗呢？大家好，我係 Coco 理財小編。house loan 仲起，賬單仲起，但係人唔起咗，咁樣呢間屋邊個嚟供？如果供唔起嘅話，呢間屋點算好？好多人佢哋安排咗分咗咩嘢俾自己嘅受益人，但係可能佢哋冇諗到，佢哋留低落嚟嘅呢啲資產，佢係咪真係受得住、留得低？遺囑係可以幫你分配，但係屋企嘅風險呢個就係要另外嘅安排。好多人唔係講冇準備，但係你係咪確保你嘅資產留落嚟，真係可以俾佢哋用到或者守住到呢？好多人唔係冇準備，可能佢哋就係留咗呢樣嘢，唔知道你規劃晒所有嘅嘢，呢一個你有冇規劃到呢？記得點讚關注哦。